兒童版《西遊記》由幼師文化編寫，浙江少年兒童出版社出版。第35回惡戰蜈蚣怪。離開盤絲洞冇幾耐，師徒4個人嚟到咗一座道觀嘅前邊。呢一座道觀叫做黃花觀，觀裏面有個老道士，佢好熱情咁請唐僧佢哋入咗去。但係呢一個老道士原來就係盤絲洞嗰班蜘蛛嘅師兄。老道士一早就同啲蜘蛛精傾好咗，準備合謀食唐僧肉。等到唐僧師徒喺客廳坐低咗之後，佢就詐詐諦諦咁攞咗4杯茶上嚟。其實呢4杯都係有毒嘅茶。悟空呢，佢金睛火眼，一睇就知道啲茶有問題啦，所以冇飲到。但係點知唐僧、八戒同埋沙僧因為太口渴啦，咕一聲就將啲茶飲得一乾二淨。冇幾耐，八戒塊面都青晒，沙僧猛咁流眼淚，唐僧直頭嘔晒白泡，3個都累咗喺地下。悟空見到咁嘅情況，知道佢哋中咗毒，即刻嬲到同道士打咗起身。而匿喺道觀裏面嘅嗰班蜘蛛精，唰一聲就跑晒出嚟，有時喺個肚臍度噴咗好多銀絲出嚟，啲銀絲交織成一張巨網，將悟空罩咗喺下邊。但係悟空邊有咁容易俾佢哋捉住啊？佢撞穿個巨網飛咗出嚟，班蜘蛛精又繼續吐絲，將成個道觀都包晒起身。而悟空呢，即刻就變出咗好多悟空仔，攞住啲棍啊叉啊，將啲蜘蛛絲好似撬棉花糖咁撬成一嚿嚿。冇幾耐，啲蜘蛛絲就俾佢撬乾淨晒，連蜘蛛精肚裏面嗰啲都俾佢扯埋出嚟。呢幾隻蜘蛛精當堂就覺得自己身體好似俾人掏空咗咁，軟手軟腳冇晒力。悟空趁機舉起支金箍棒，就將佢哋打成咗蜘蛛餅。道士見班師妹俾悟空打扁晒，嬲到就除咗件上衣，露出咗佢身上面成1000隻眼，一齊放金光，撐到悟空眼都擘唔大啊！悟空呢個時候就生笨啦，早知就買翻副太陽鏡啦，而家就唯有變成咗一隻穿山甲，捐咗入地裏邊，一捐就捐咗20幾里，咁先至夠膽捐翻出嚟啫。冇辦法啦，唯有去搬救兵啦。悟空走咗去紫雲山，揾到咗某日星官嘅媽媽毗藍婆，請佢同自己一齊去降妖。毗藍婆應承咗。毗藍婆嚟到咗黃花觀，攞出咗一支繡花針。原來呢支繡花針係佢仔仔某日星官用自己隻眼練出嚟嘅，有好強嘅神力。嗰支繡花針一向道士掟過去啫，嗰個道士即刻就將成1000隻眼都眯埋晒，企喺原地喐都喐唔到。毗藍婆於是施法，令到道士現出咗原形。原來佢係一條好大嘅蜈蚣。佢又俾咗悟空3粒解藥，等佢去救唐僧。唐僧、八戒同埋沙僧食咗解藥之後，慢慢就清醒過嚟啦。好快就冇晒事啦。